各位大家好。咁就我已經退咗休成3-4年嘅啦。咁就點解我會咁奇怪會轉食咗生果或者係食生？咁我之前咧就係無肉不歡，無飯不過日嘅，即係一個好傳統，亦都好一個典型嘅香港人。咁就屋企煮飯啊嗰啲都係我㗎。咁啊點樣食咩健康啊，買咩餸啊？咁我哋都係煲湯啊嗰啲都係咁樣，以前都係咁樣過。咁但係咧就一到接近50歲開始咧，個身體就開始變化啦。好多嘢頂唔順，就病咧就感冒咧，一年起碼3-4次。病親都係好麻煩，即係會引致啲痰咧，啲痰搞成個月都好唔到嘅。咁就身體非常之差。咁就跟住就係揾出路啦。揾出路點解會究竟係咁樣嘅咧？即係話點解人會到50-60歲嗰個身體就會開始一路病變，就好多時就係有心無力，咁做嘢又辛苦，做一日嘢就跟住第二日又要唞2日，咁變咗開始唔對路，咁就連做開嘅小生意都唔做，就全部停晒佢，開始揾出路。咁啊揾咗出路之後咧，就有朋友介紹我踩單車。咁就以前我都係腰椎、頸椎同埋呢啲關節都全部都係因為做操勞嘢都傷晒。咁啊身體內臟又係都係5、6、7傷㗎啦，經常夜晚都係肚痛。咁同埋啲關節咧都係痛到夜晚都係要捽藥走嘅。咁就係好即係自己感覺都完啦，完蛋㗎啦，呢生都冇乜走雞㗎啦。咁就機緣巧合嘅朋友咧就話你踩單車之後咧就會改善翻你成個人嘅身體，尤其是啲坐骨痛啊、脊椎啊，就算係膝頭啊嗰啲全部可以改善翻你。咁就跟住去玩啦。咁就一玩咗單車之後咧，成個人生咧就係改變晒。夜晚痛醒嗰啲位置咧就開始唔痛，唔需要捽藥走。咁啊跟住就內臟開始好啦。咁就之後踩單車就好咗。咁但係咧踩得單車就成班啊，梗係哇嗰啲豬朋狗友啦。踩完單車就梗係食翻夠本。咁跟住咧又開始咧就係，因為我好中意食嘢，開始係咁食。你係食得多，但係咧就消耗唔夠，咁身體又再開始變化咧，就係嗰個又有肚腩啦。食完一餐之後咧就好辛苦。咁尤其是去飲宴完之後咧，你係食完嗰餐之後咧，你嗰晚一定係冇得好瞓嘅。有啲就算翻到去屋企就嘔嘅，因為你飲宴食嘢嘅程序咧係有啲問題嘅。咁就又要諗出路，唔掂，咁樣又係咁啊。跟住就有一次機緣巧合，就係聽到周兆祥喺電台講食生，咁就跟住就靈機一觸，就試下。咁試下之後咧，咁就同老婆突然間講2014年話1月1號之後第2日就開始食生，好唔好？咁係嘛？老婆話好啊，食生啊，因為佢當時都係已經有咗幾個月㗎嘛，佢自己都感覺有壓力啊。咁我話嗰日係啱啱係12月31號，咁成班單車友聚會，哇太多好嘢食。咁我話食完呢餐之後，聽日我哋唔食熟啦。咁佢話 OK，咁真係就話唔食就唔食，咁就至到而家已經係20個月。咁就咁咧就食咗生之後咧，就成個人一個變化咧就好大。咁就基本上咧，我哋踩單車已經知啊。就平時踩嗰啲路咧，踩咗1日，咁大約係踩80-90公里咧，有時會出乳酸，咁就會酸到好痛。第2日
好酸㗎啦，成個小腿大腿，咁就踩唔喐㗎啦。咁我哋大約食咗2、3個禮拜之後咧，就已經冇乳酸啦，成個人嘅即係你已經係冇好少，已經冇肉啦，同埋個身體已經係由酸性轉為係弱鹼啊，咁變咗成個人咧就收咗個水腫，即係你食肉嗰陣時食熟嗰陣時咧，通常都係腫脹啊，咁我哋已經係收晒個水腫，咁同埋啲血咧比較膽固醇嗰啲已經係基本上係冇啊，所以成個人咧就好輕鬆。咁我哋都已經係我就差唔多150幾磅，已經係20幾年嘅。咁而家 keep 到130磅到，咁已經係收到個身係好 fit 㗎啦，冇諗過話即係可以做到一路過嘅，一路開始咁樣。咁就熟食咗食生之後咧5個月，咁我就開始plan咗一條線，就係由拉薩踩到去加德滿都尼泊爾，咁就全程有成80%咧，全部係喺個世界屋脊，即係全部係4000米高以上，全個過程咁樣去。咁我當時咧就係亦都係幾挑戰嘅，極級挑戰㗎啦。我哋用可以，就我哋用到一個小輪車喺個摺疊車。呢條路你就算係揸車去嘅人都有啲壓力嘅。咁就搭車你都係會有啲驚高山症啊，或者係驚好多問題。咁我哋就係兩公婆 OK，咁佢老婆夠膽，我一定去，咁佢就大家就決定咗就開始就用2部摺疊車，20寸嘅摺疊車，咁就越級咁樣挑戰，踩晒呢個過程，就係咁簡單攞係咁多行李，咁我哋係要試下自己嗰個體能，但係咧就係好有信心㗎，全個過程，因為之前2013年咧我就踩過一次川藏公路㗎，就20幾日咁踩晒，但係川藏公路啲山咧全部係矮過晒而家我哋呢啲山㗎，即係而家我哋嚟緊嗰幾個大山全部係高過晒川藏公路嘅山，咁仲全部喺屋脊4000米屋脊嗰度過㗎啦。咁我哋準備嘅食物就係我哋係坐火車就由廣州去到拉薩。咁我哋唔食熟嘢，咁你食3日2夜點搞咧？咁就係買定晒啲水果，呢啲就係我哋兩個3日2夜喺火車裏邊就係食呢啲嘢，就係食呢啲嘢嘅，水都唔需要點樣特別話飲，咁就係肚餓食完就瞓覺咁啊，同埋啲其他啲車友嗰啲火車上邊啲人傾下偈咁樣就係OK 呢個係啦，咁啊呢個再咁我哋嗱去到高原嘅地方咧，我哋買食嘅水果咧幾困難下，因為佢係高地本身係冇乜水果出，咁啲水果咧大部分咧都係由低地運上去，咁變咗食嘅條件咧就唔多，即係我哋唯一採取嘅咧就係有乜食乜，見到乜嘢食乜嘢，可能淨係得香蕉賣，我哋就淨係食香蕉。有蘋果，我哋淨係有蘋果。哇！咁好彩見到有芒果，唔好講價錢啦，食咗先算啦。咁我哋就會經常咧就會係買定一啲即1-2磅嘅乾果，嗰啲杏仁啊，嗰啲杏脯同埋呢啲都係啲杏嘅乾。咁同埋有時會有見到紅棗，會買啲紅棗啦，嗰啲叫做提子乾啦。咁有時路上真係冇嘢食，我哋就係好簡
簡單咁就食咗飲啲水，咁就開始繼續去㗎啦。咁嗱，我哋行程之中咧，第一個大山卡洛拉山，咁係5039嘅，上到去已經係高過晒米拉山5013㗎啦。咁我哋點樣去上第一個山，就要點樣去克服？佢上呢啲山，佢唔係特別斜，但係就將條斜路拉到好長，佢大約係5% 到嘅斜度啦。咁但係我哋點樣由開始你慢一路踩咧，你嗰個係咁，其實喺條公路裏邊踩咧就冇乜人，亦都冇人行。即係以前嗰啲話徒步者根本係冇可能行到呢條路嘅，咁啊車亦都唔多，咁啊成條路咧我哋就係朝頭早一早起身，咁就2個人就係有路就踩，慢慢咁樣一路咁樣踩到4-5個鐘頭，上到埡口就上到呢個第一個，呢個山其實矮啲就冇乜點樣去，冇乜艱巨，亦都冇高山反應呢樣嘢。即係我哋都係用一個好慢，亦都好悠閒，腳頻用到好慢，總之係你個呼吸到幾多氣，你就踩到幾多個速度。如果你呼吸冇嘅咧，我哋就算如果將來有啲上到5000米以上嗰啲山咧，基本上咧我哋係以200-300米，我哋就要落車唞一唞到夠氣先至上翻車。繼續再踩，因為嗰啲環境係你行，就算係話咁，你不如推咪得咯，即係唔好踩啦，踩咁辛苦，推住架單車行得，但係推住架單車行咧，你用嗰個力氣咧仲辛苦。咁我哋唯一就採取嘅咧就係真係坐喺度飲水食嘢，唞到夠氣，上翻車再踩到幾多頂唔順就落車唞，因為上到5000米咧，嗰個氣壓個吸氧量咧全部都非常之好低，但係冇高山反應，個頭冇赤，所有一切都係好清醒嘅，嗰個狀態係好，但係只係你個肺吸唔到氧氣，你就冇力啦。嗱，呢啲就係另外去到一個。咁我哋都好彩，亦都買到啲椰棗，咁啊亦都買到一啲蜜瓜，咁但係咧就亦有少少出現到一個問題咧，就係食咗一個有問題嘅菠蘿，咁就後期咧都係搞到有少少出咗事啦，因為啲菠蘿已經壞咗，即係食嗰陣時都怪怪地啦，咁就試下，咁我就係都幾。即係我哋係堅持，咁嗱，而家呢個咧就係我哋都係爬緊去第2個最高嘅山，5240幾嘅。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因為好深印象，呢度已經係去到4800，去到4800已經係即係成個天空咧係好藍，因為好靜，因為呢度係背咗風冇風。佢全個咧，我哋就好似卡通片咁樣，係全部假象㗎。你冇人咁有時咧就太太踩得慢，我就踩得好前。咁基本上咧就有時轉咗幾個圈咧就冇晒，得我自己一個空間喺呢個空間嗰度，你淨係見到個天唔喐，個路乜都冇，風又靜晒，有時懷疑緊自己究竟係咪發緊夢？但係咧就感覺呼吸係好困難，但係就真係我點解會喺呢個環境，即係喺個呢度4800嘅啦。咁但係到嗰個終點仲係有排嘅事嚟㗎。呢度大約係中午啦，中午大約係12點到嘅啫，由起步到我哋8點鐘已經開始起步。咁就依家踩到你睇個倒影嗰度，上到4800都係大約12點到。咁但係條路係未識嗰個坳口咧，仲未完㗎。
咁就我呢張都唔，咁啊繼續上，咁就上到去呢度咧已經係5000嘅啦。佢呢個係路牌嘅啫，佢係新一呢個係呢條公路嘅路牌，咁佢但係呢度咧啱啱我就停喺度休息，又係即係做個記錄，我唔寫咁多嘢啦。咁呢度咧都接近5000米㗎，5000米咁就，但係雖然係望到個埡口2-3公里，但係咧係完全咧係唔係即係我哋喺低地2-3公里話去就去，死埋去啦！我一上到先唞啦，係冇可能嘅，係寸步難移。差唔多踩200米、200-300米度咧，就要停喺度唞，呼吸，一路吸到係 OK， 跟住又上翻車，一路踩，係嗰個挑戰性都幾強嘅。咁就踩到，咁我到咗之後咧，咁就太太都憑佢自己嗰個意志咧，都踩到上嚟。咁呢個係人生之中最高嘅5248，係踩過係應該係中國最高嘅一條高原公路。哇！係啊，咁到即係嗰啲心情係你哋都係感受到嗰個心情嘅。咁同埋嗰次咧就話之前一日食咗個有問題嘅菠蘿，我係其實個肚咧係奄痛緊㗎，係所以呢程咧就係比較係好即係個印象好深刻，即係唔止個環境因素，係連嗰個身體都係出現咗問題，唔係咁順暢，所以上到去影張相個人都揦埋晒，即係而家張相放得太大就唔係好睇，但係我哋睇相已經知道自己睇翻，嗰陣時真係都幾艱巨嘅一段路，但係我哋都係雖然係咁艱巨，就係食咗即係而家都係食咗果之後咧，嗰個信心咧好強啊！嗰個人嘅頭腦咧係好清晰嘅，唔係話好掹整、好迷糊啊、發脾氣啊嗰啲，唔係嘅，係嗰個好正面諗嘅嘢係比較好正面同埋好靜啊，會係好單向、好靜，冇乜點樣去特別去思考。哇！我為乜咧？喺香港咪好啦，走嚟呢啲咁嘅地方，其實唔係咁樣，係挑戰下自己。咁啊，跟住咧就行程咧就第3個呢個咧就係所謂一個我亦都係稱佢係一個波折，即係亦都係人生嘅一個波折。我亦都係一個旅途嘅波折。我而家係上到去嗰日要攀2個山，仲過埋前邊嗰粒咧就係喜馬拉雅山啦，就完成㗎啦，成個喜馬落翻去尼泊爾㗎啦。咁而家喺呢個位置咧，佢就未夠5000米，所以咧我就呢啲屬於好小兒科，佢係4990米嘅高度，而家喺呢個位置。咁但係問題咧就係我要落翻一個深谷。再重新就係望到前邊嗰條隱隱約約嗰條路咧，再過翻呢個大雪山。咁你變咗呢個問題咧，你就去到呢度咧，嗰個人咧就開始即係有啲唔定啊，情緒已經開始即係話哇！如果真係有對翼，我飛過去好啦。咁你唔知一個深谷就還可啫，你明知一個深谷，你要落到去下邊，又要重新再爬翻上嚟，你10萬個唔願意噶嘛，係一個克服咗嗰個心理障礙嗰個問題。咁去到嗰個環境，唔好理啦，知道咁樣要令到個人嘅情緒穩定，落車影張相，唞飲啖水，等個人去唔好令自己掹陣。如果你一掹陣，一怨恨、一憤怒，咁你會好多嘢咧就係
做唔到，同埋消耗自己嘅體能。你一猛你就消耗自己嘅體能。你一冇體能，你再攀嗰段路咧，你一路踩一路猛咧，你基本上係做唔到咩特別嘅嘢嚟嘅。咁就好啦，唯一咁就開心面對啦。反為呢程咧，就太太咧就反為佢嗰個心境咧，邊個？佢個心境咧仲快過我，唰一聲就飆咗落去。咁我仲喺度搞緊我自己嘅情緒，唉！一落到去啊，落就梗係舒服啦，但係你再上翻嚟，哇！你喺成4000幾米，落成幾百，你再上翻幾百，我又好大個壓力嚟嘅，咁就變咗都。唔好理啦，去啦！你亦都翻唔到轉頭嘅啦，收拾心情。老婆去邊度啦？咁就亦都完成咗哇！嗰個都好難讀嘅名嘅山啊，總之係5126啦，嗰啲山名嗰啲講完都唔記得㗎啦，我就知道去咗呢個高度就加拉木通拉山，咁就過埋呢個山，咁我哋就去到呢個係珠穆朗瑪峰，呢個係一號營地，我哋去到1號營地，咁就但係都好凍㗎。咁就呢個係好似有咩峰啊？呢個我唔記得咗嗰個喺尼泊爾嗰邊聖女係咪好似唔知係聖女峰定咩峰嘅？咁我哋去到呢度都成5100㗎，5100係冇高反㗎。踩單車係冇高山反應嘅，咁就你搭車、揸車、坐飛機、火車都有高山反應。步行都有高山反應，係踩單車冇高山反應，所以你哋絕對放心。點解？因為踩單車咧係一個唔係需要好大氧氣，比行路仲少需要氧氣嘅運動嚟㗎，即係唔使好大嗰個力氣嚟嘅。都呢張都唔係咁我哋就上到去山之後，咁就跟住就基本上呢個行程咧都係差唔多就落翻去樟木。咁但係分咗2日落樟木，由山上邊分咗2日。咁但係落山咧就啱季候風咧就當風，落山亦都唔係一個享受嚟㗎。就算係5% 嘅斜路咧。你唔踩架車係唔去㗎，係好多時你哋好多人就未享受過話逆風嗰陣風嗰啲吹住你嗰啲一陣風唔緊要，佢係一個持續嘅強風，佢係持續到不斷咁樣去吹住你。有啲如果係側風咧，我哋踩下啲側風咧，佢直頭你擺軚都擺唔掂，成個人吹到你係好強嘅啲風。咁我哋都幾堅持，咁啊都係落到去啦。咁啊落到去樟木之後咧，開心好多。即係喺山上，哇捱咗咁又捱乾糧，可能又食蕉，一日食蕉。咁我哋為咗堅持係要用食山去完成呢個過程，咁我哋都盡量保持，但係咧就係。個人係好輕鬆嘅，食山同之前食肉咧，我哋第一次去玩咧，真係食4碗5碗飯，食好多肉，食好多嘢，但係食完個人咧就好攰。咁我哋而家食山之後，你就算肚餓我都係唔攰，食飽又唔攰，咁啊一食完就有力氣，就冇飯氣攻心呢樣嘢。咁最大問題咧就係、
飯氣攻心咧，就蝦到好多單車友，個個都係踩到中午食完飯好晒力咯，踩咯好啊！咁但係我哋咧一食完幾個生果啦，哇！個糖分一到就好精神，好精神。咁嗱，咁咧就係到咗加德滿都，咁就完成晒呢個過程，你就可以從佢嘅眼神感受到嗰種即係點樣攀過一個高山去到目的地，哇！真係放開咗個包袱，亦都係冇諗過自己可以完成到一個咁艱巨，即係屬於係喺單車旅行嚟計咧，就一個好艱巨嘅旅程嚟㗎。呢個係世界屋脊呢個屋脊呢個位。咁我就食果咧，你哋以為我哋男士先至有咁大嘅力量咧？但係同樣我哋食生食果嘅我太太佢啲出嚟，佢亦都係同樣，即係話一個咁簡單嘅人食咗果之後咧，都係同樣可以完成到呢個好艱巨嗰個旅程，係都係一個好回味嘅。